第一堂就係上中一嘅學生先嘅，因為佢哋 Form 1啱啱入嚟，即係所以比較乖啲咯。咁因為淨係教咗第一堂啦，咁自己都真係幾緊張嘅。咁有好多地方需要再做好啲啦。都 OK 嘅，即係都即係喺角色方面都適應到嘅。有驚喜嘅，因為譬如同學咧，佢哋即係有啲英文字唔識嘅，即係佢哋可能就係知道中文嘅解釋，而英文字唔識寫嘅時候咧，都有啲同學咧係好踴躍咁舉手問翻我係即係嗰個英文字係點寫啊咁樣，咁所以一樣係幾驚喜嘅事。咁都係有驚喜嘅，係對佢哋個英文嘅水平有驚喜。因為之前聽佢哋暑假訓練咧，聽翻嚟嘅消息，可能就話佢哋英文水平都比較低啦，可能中一，但其實可能得小2、小3程度。咁但係我自己個班有啲英文係真係幾好，同埋就算英文唔好嘅咧，佢哋都唔會怕英文咯，佢哋好踴躍發言啊，英文唔好都舉手答問題又成。幾有趣嘅其實，因為我喺上堂之前咧，咁我就即係咁啱碰巧喺操場可能撞到啲學生啦，咁我就問下佢哋，即係我就想佢哋傾下偈。咁當佢哋知道我係教佢哋班嘅時候，佢哋係表現得非常之興奮嘅，咁就真係好開心，就有新老師嚟教我哋啊咁樣。我個班係俾好多老師讚，好乖，好好教咁樣啦。咁我自己都覺得係嘅。我諗都知我係新老師嘅，但係都冇欺負我啊，都好尊重我啊，都肯聽我講嘢啊，都會主動嚟同我傾下偈啊咁樣嘅。我教一班數學嘅，咁就全班都係印巴籍嘅學生嚟嘅。跟住我一次入到係有啲驚嘅感覺啊！但係添入到去咧，唔知係因為我高度問題定係我威嚴嘅問題啦，反而咧係比我想象中好順暢啦，佢哋好聽我説話啦，反而係呢個係幾好。即係我覺得人老師唔係淨係教學方面嘅辛苦，教學方面已經佔咗好多即係時數啦，但係其實係真係都見到佢哋負責好多可能其他行政上或者課務上嘅嘢，其實都係咯，即係要兼顧好多嘢咯，唔係就係教書咁簡單。淨係睇我哋學校嘅老師真係十八般武藝都要識㗎，即係入班課教又好，搞課活動又好，跟住平時老師要兼顧嘢真係好難，好多好難。但係即係我自己睇我學校嗰啲老師，其實全部都真係好俾心機咁做，同埋做得好好，真係好有心嘅，同埋真係唔容易咯。發覺老師係有好多比我想象中即係唔係教書備課咁簡單啦，其實係有大量嘅行政工作啦，要開好多會啦，點解要處理咁多行政嘅問題咧？我覺得係俾老師更加好多額外嘅壓力啦，或者要擺好多時間同精神落去，反而就令到我哋自己本身老師嘅教學係冇咁完善，冇咁好咯。做老師係好辛苦嘅，每一堂都有好多唔同嘅突發事發生啦。同學唔生性攞部手機出嚟，咁你又要即刻處理，你唔可以扮見唔到。咁你原本攞嚟可能改稿啊，做其他備課嘅工作嘅時間，咁你又要變咗係去處理學生先。全部呢啲突發事件都係對於教師嚟講有好大壓力，有好大挑戰啦。咁我諗即係全職嘅老師真係好唔容易啊！都係嗰句啦，做老師咧一啲都唔簡單。